樓價回穩返，天水圍一個指標屋苑嘅樓價創超過2年高位，甚至有啲短炒獲利添。邊啲戶型受歡迎呢？市場氣氛向好，新界西有指標屋苑嘅樓價今年升咗大約1成，創超過2年嘅新高，仲有短炒獲利個案。嘉湖山莊麗湖居一個低層兩房，6月由投資者以348萬買入，日前再以398萬賣出，持貨3個幾月，升值近1成半，帳面獲利50萬。代理話近期利好因素多咗，增強買家嘅入市信心。由上年年尾開始啦，咁政府減辣啦，咁加上就今年有嗰個減息嗰個利好消息啦，咁本身個租金亦都係上升咗嘅，咁令到整體個樓市氣氛咧就好轉。咁除咗市場有啲自住買家啦，咁亦都有啲短炒嘅買家啦，咁買咗個單位，短期內放翻出嚟咧，咁亦都有嗰個升幅利潤嘅。由如果最低可能係講緊今年嘅2、3月份啦，咁其實對比而家咧都有接近到有成10% 嘅升幅嘅。參觀同一期一個中層兩房，實用446尺，大廳係常見嘅鑽石型設計，唔使樓望樓，私隱度唔錯，面積都幾大，超過230尺，家私擺位唔成問題，鋪咗木地板，雖然款式舊一啲，但保養唔錯。客廳向南，樓下係學校，樓層唔高，景觀都算開揚。飯廳一邊向西北，開積都算市正，可以容納到多人餐台，有對流窗加強空氣流通。旁邊連接大約65尺嘅廚房，業主原牆身訂造廚櫃，備餐空間充裕，有齊抽油煙機、洗衣機等嘅設備，整體保養唔錯。仲有吊櫃方便儲物。代理話近期兩房比較受歡迎，市場平價盤已經唔多。主要原因咧就之前咧佢其實好多都係400萬以下啦，咁釐印費相對較低啦，100蚊，咁吸引到啲自住甚至投資者咧就入市兩房，咁但係而家咧基本上都上翻400以上噶啦，咁除非有個別年租約嘅單位咧可以揾到400以下咧，咁其實交吉盤而家都冇噶啦。業主喺2020年樓市高峰以530萬買入單位，現時叫價430萬，比買入價低咗8%。銀行估價介乎410到440萬。單位就麗湖居兩房單位啦，咁屬於中高層單位，比較方便啦，因為鄰近銀座商場啦。咁加上呢一期咧，屬於成個屋苑咧樓齡比較新嘅屋苑啦，咁而家都係28年嘅啫，因為其他好多都超過30年嘅啦。咁按揭方面啊，咁30年按揭啦，咁甚至估價咧亦都比較會做足啲嘅。咁而佢叫價咧就430萬咧，就屬於市場合理水平。雖然放盤尺價9600幾蚊，比屋苑近期平均高1成幾，兩間睡房坐向一致，向東南，景觀同客廳差唔多，同樣外望樓景。大啲嗰間超過100尺，可以做到3邊落床，仲有大窗台可以利用。不過房門有細走廊，浪費咗少少空間。另一間都有近80尺，開積市正，靠牆可以擺睡床同衣櫃，窗比較大，採光更加好。對面嘅浴室超過50尺，空間寬敞，附設浴缸，洗手盆嘅台面都算大，可以擺到唔少物品，而且有窗有利通風。代理話現時兩房租務理想，租金已經由舊年底大約11000蚊，升咗近2成到大約13000蚊。